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Owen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嘅菜式係木瓜鮮奶燉燕窩。我哋嚟睇下啲材料介紹。用純淨水泡發燕窩4粒鐘，4粒鐘之後，用個夾檢查下有冇啲細毛，換水再洗一次。依家同個木瓜整肉。喺木瓜嘅頂部切個蓋，挖晒啲核出嚟，挖少少果肉，食咗佢。木瓜中切鋸齒狀。依家嚟燉燕窩，喺個燉樽入邊加入燕窩同埋牛奶，加入冰糖，加入去核嘅紅棗，水滾之後隔水燉個半鐘，個半鐘後將燕窩滗到去木瓜盅入邊8分滿。水滾蒸5分鐘，請慢用。本燕窩視頻由聖地亞哥恒隆商業所贊助。買燕窩選恒隆，恒隆燕窩冇假嘅。燕窩購買嘅鏈接喺留言板嘅下方。今日原隻木瓜燉燕窩嘅視頻到此為止，鍾意我嘅視頻嘅朋友請幫我點個讚同埋轉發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，拜拜。